俾你撳都撳唔到啦，係咪啊？好簡單啲又係，喂點解撳唔到嘅？喂，屈喺有條狗，喂依家撳到喎，依家撳到喎，你咪撳落去咯，對住佢咯。但係你唔好似想玩水槍咁先得㗎，你射個底部。射個底部，其實有時咧唔使直接射佢㗎，你浸濕佢都得㗎，係咪啊？你諗下，唔好成日以為火啊，射落個火度，唔使一定要射落個火度㗎，你射喺側邊都得㗎。不過呢個樽咧有限啊，即係個水有限啊。你試下攞條大水喉，你唔使對住個火啊，你喺側邊係咁射啊，佢啲水都浸濕佢啦，浸濕佢其實又好嘅喎。你浸濕佢咪熄咯，你浸濕咗側邊，你唔好千祈咧，又唔好一陣間又怕抹啊，整到周圍濕晒啦，救咗火先，係咪啊？周圍都肥下佢，肥下佢嘅意思做咩啊？即係啲牆啊，等佢唔好燒去嗰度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你等佢又跟住啲水向下流嘅係咪啊？大家都知道，咁落翻去嗰度，佢咪熄咯。就係咁簡單啫嘛，唔使搞到咁複雜嘅，即係呢啲又係擠咗佢，咁擠到得唔得咪算咯，走啦，即係冇再唔得嘅，我做緊咩啊？係咪？得一支啫嘛，係咪啊？都好難擺幾支，因為嗱有咁講，越大支嘅越好用啦，當然。但係你會唔會擺？我屋企啊擺到一支到啦，你俾多支我屋企500尺啊5個人住。咁可能大家都多雜物嘅時候，我叫你擺一桶喺個擺三個一個房擺一個咁啊，都做唔到啊！即係我哋現實啲或者都要睇啲多眼地方喎，你又唔可以收埋喎，有咩事即刻攞出嚟用喎。咁呢個冇辦法啦，家居係會咁樣啦。咁可能有啲公司嘅就會一定要擺啲多眼位啦，就一定即刻可以攞到嚟用。咁樣解唔解決到你嘅問題啊？頭先邊個問㗎呢個問題？O 唔 OK 啊 ？OK，阿 Sir 唔該。等一等先，我哋加埋我哋個流程先。好。